喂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麥斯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道具教室嘅 Plot Top 啊，第5集啊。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下呢個道具嘅規則啊。規則啊，亦都即係話限制啦。喺咩場合咧道具係需要受到限制咧？當然就唔係話你自己即係喺屋企玩啊，或者你 studio 影相啊，或者唔係你自己私影嘅時候啦。即係話我哋嗰啲去，即係當你嗰個道具去 convention 啊，又或者你去嗰啲 cosplay event 嘅時候咧，咁呢個道具嘅規則咧就需要係呢個執行噶啦。好啦，點解道具需要規則咧？原本咧道具係唔需要任何規則嘅，你可以做咩都得嘅，即係只要你覺得合適嘅，其實你係做咩都得嘅。即係如果你自己去揾人出去影相，喂，你嗰件道具整親嗰個攝影師，咁其實都冇咩人會 care 嘅，咁因為只係你同個攝影師之間嘅事啫嘛。但係當大家去到呢個 cosplay event，即係啲有其他公眾參與嘅 convention 嘅時候咧，咁呢樣嘢咧就唔可以就唔係咁私人嘅啦，即係呢樣嘢咧就會係一件 public affairs 嚟嘅，就係一件即係公眾嘅利益咧，就需要考慮到。即係任何有公眾參與嘅cosplay 場合咧，都需要有呢個道具嘅規則嘅。即係當我開始做道具嘅時候咧，我哋香港嘅 cos 界可以話係即係冇規則可言嘅。即係發生過咩事咧？即係有真嘅刀劍出現過啦。有人喺場裏邊射 BB 彈啦。有人受傷啦。各式各樣奇怪嘅事咧都發生過嘅。當然我呢個已經係歷史啦。而家嘅即係香港 cosplay 即係 event 咧，其實都對於道具咧都有唔少嘅規則嘅。我話攞翻呢個2021年動漫節佢嗰個佢嗰啲規則出嚟講下啦。即係佢有咩大嘅改變咧？大嘅改變就係第一啦，就係要呢個大會 approve，咁就係你要做一個 pre-registration，喺你向當局申請咗呢個 pre-registration，咁佢 approve 咗咧，你嗰日先至可以落去 cosplay 嘅。即係都針對翻香港嘅環境啦，關於軍事嘅嘢啊，或者關於制服團體咧，你係唔可以 cosplay 嘅。即係為免混淆啦，或者混淆咗啲執法部門咁啦。其實咧而家都收得幾緊㗎啦。任何槍啦、刀啦、玻璃類啦、金屬類啦，即係尖鋭嘅道具咧，都唔可以落場嘅。基本上你得翻啲選擇咧，紙啊、膠咯，係咯，你基本上都係得翻呢一類咁樣嘅選擇嘅啫。以我所知咧，即係喺外國嘅convention 裏邊咧，其實佢哋都有唔少嘅限制嘅。就譬如有啲就嚴格少少咧，就甚至即係唔可以出現任何即係槍類嘅嘢啦。攞翻支槍翻嚟先，持槍嘅問題咧都唔可以出現嘅。有啲個限制就低啲。如果你嗰個槍嘴咧係有呢個好明顯嘅，即係熒光橙色俾我遮咗，係熒光橙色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容許你攞出嚟嘅。即係我手頭上呢啲刀劍類嗰啲咧，基本上咧就全部要入晒喺個鞘裏邊啦，唔可以掹出嚟啦，掹出嚟都唔得嘅。其實一般嚟講咧，cosplay event 嘅對於道具嘅規則嚟講都好簡單嘅，就係即係注重翻呢個使用者同埋在場參與人士嘅安全啦。你要明白啊，尤其是 convention 咧，有時就唔成個場咧就唔係淨係得你 cosplay 嘅 convention 嘅，即係有時會有其他嘅團體咧，就大家 share 同一個場，會有啲common area 大家係會 share 到嘅。即係如果你去過會展就知㗎啦。1、2樓可能係
1、2樓可能係動漫節，跟住可能3、4樓寵物節，跟住5、6樓係咩婚紗節嗰啲，咁啊一大扎人咧就撈埋一齊，咁啊大家會用嗰啲咩升降機啊、走廊啦，咁啊通常咧呢啲即係出事嘅話咧，就喺呢大家 common share 嘅位咧就嗰度發生嘅。咁即係有好多嘢都係好 universal 㗎啦。咁啊就係即係你唔可以用真實啊有殺傷力嘅刀劍啦。任何射得出嘢嘅槍咧都唔可以啦。又或者你要清咗個彈夾啊嗰啲咁樣㗎啦。咁唔可以有尖鋭嘅物品啦。會容易打爛嘅即係玻璃製品咧。咁啊呢個係common sense 嚟㗎啦。咁啊有啲有一啲 convention 咧都容許你呢個6尺以上，即係長度6尺以上嘅道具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哋可能會規定你要有1個甚至係2個嘅人咧去幫你睇位啦。即係我哋以前嗰啲咩3米幾高嘅天二高達咧，基本上咧你香港都冇乜可能再出現㗎啦。咁同埋即係你唔好用啲遙控嘅嘢啦，即係航拍機嗰啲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大部分嘅嘢都係 common sense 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即係以我嘅經驗咧 ，common sense 咧其實唔係咁 common 嘅。咁同埋即係咁喺一個public 嘅 event 裏邊咁多人啦，總會係有人咧即係覺得自己係唔需要遵守呢個規則嘅。咁啊，即係點解而家個規則會比以前嚴咗咁多？就係因為出過咁多事啊嘛。咁對於做道具嘅人，咩係重要咧？咁啊你做嗰件道具，你要知道你嗰件道具會唔會用喺呢個cosplay event 啊或者 convention 上邊咯。咁啊，你要知道佢會出席邊一啲 convention 啦。咁所以你要了解每一個 convention 唔同嘅規則，咁啊知道佢哋有啲咩限制。咁即係喺你未開始做一段道具之前，你已經要清楚呢啲限制，就唔好話等你做完嗰件道具攞到去先知，哦原來唔用得。咁基本上咧你就即係前功盡廢，嘥心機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嗰件道具係自己影相用、拍嘢用，即係唔會攞去 convention 嘅。咁都需要注意安全啦。咁啊，雖則限制就唔係話咁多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個 topic 咧基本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記得留意翻你嗰件道具咧，合唔合呢個 convention 嘅規則啊？